大家好，我又係李作者啦。今日我哋要拍嘅嘢就係一個魔術，但係我唔知算唔算魔術咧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不如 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嗌嗰個嘟嘟，同埋心心。希望你哋幫我俾多啲 subscribe 我啦。好，我哋開始啦，我哋準備下先。OK， 我真開啦。好，首先咧就係一個 good， 然後咁樣，然後咁樣。如果你係做呢個動作，你就係啱咗；如果你係咁樣啦，就係唔啱嘅。好奇怪係咪啊？有啲人咧係會咁樣啦，有啲人咧會忍唔住就會咁樣。好，第四個方法，等一陣下。你好，我哋等一陣先。首先有個樽啦，然後要斟滿水，好快啊！然後攞一張紙巾 ，OK， 見到嗎？然後咧，你咧就係將啲紙巾濕水，就好似咁樣。等一陣。好，我係咪已經裝啲？我已經個紙巾已經係有水㗎啦。你哋信唔信會倒瀉水咧？好，3、2、1，一個水都冇喎，只係一滴啫喎，係咪好記啊？呢兩個係暫時係完成先。好，我仲有第三個，睇下你哋信唔信可以，我可以做到先。頭先有一隻公仔嘛，係咪？跟住我哋收埋佢。唔見咗啦！如果係咁樣咧，都唔見咗，好得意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第四，你有冇唔想睇第四啊？第四都冇乜方法喎。我揀一個方法 ，OK？ 係咪呢度有兩隻啊？然後一隻係咁。嗱，你咁樣跟住咁變就得㗎，即係咁樣變。但係我可能要快啲，因為咧咁樣好慢咧，就好似咁慢。好啦，呢個仲未完畢嘅應該。你哋好，我諗下先。用咩動作好咧？我哋咧，試下咁啦，講我先，嗰個豬先，然後咧咁樣講上去。如果你哋想扮婆婆咧，就咁樣。我係起啊！我話起個係咪好好睇咧？呢幾個完畢啦，你記住subscribe訂閱我哋，拜拜！我係李作者，記住啦，拜拜！